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elen。首先多謝大家呢幾年嘅支持。經過一段時間嘅優化之後，今年2027至2028年嘅鋼琴考試教學影片，除咗研究細節位之外，仲會教大家用最適當嘅練習方法，令到學習更加有效率。影片會分為兩部分，首先我哋會揾一啲細節位去做少少 warm up， 然後我會示範全首歌。影片會不定期更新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去到 B1 呢一首歌呢，佢係一個 waltz 嚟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會見到啦，佢係亦都分咗幾段啦。咁喺巴九嗰一段呢，你會聽到比較柔和少少啦。咁呢個左手你見到佢係一條好長嘅 phrase line， 佢係包住 repeated note， 即係嗰個 E 啦，係重複嘅。咁點解可以做到連住呢？咁我哋咧就會試下用呢個5手指或者4手指去連住嘅，即係話咧嗰個 double note 最底嗰個音咧，撳實少少咧，去將佢帶去下一個 E 嘅。到時我哋都會用到 pedal 去幫助嘅。另外咧就係交叉手嘅部分啦。喺巴29之後咧，我哋會見到左手咧係需要交叉手 cross 過去高音嘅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要注意一下咧，一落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高少少落啦，就唔會打橫咁樣行嘅。如果唔係，個聲就會好實㗎啦。